Hello，大家好，我係 Gabriel 啊。今日做乜嘢呢？今日咧就係嚟去帶大家同我一齊驗屋嘅。咁啊驗咩屋呢？咁其實咧我就準備要幫我一個好朋友啦，同埋都而家變都係一個客啦。咁就去準備要上市賣我身後面呢一間，唔知大家記得嗱，呢一間 townhouse。咁咧呢一間 townhouse 咧，咁就佢之前就係出租咗啦。咁然後之後而家咧就想賣咗佢。咁所以我哋咧就幫，因為佢租咗都一段時間㗎啦，係都幾年㗎啦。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幫佢去揾人嚟去執嗰間屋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嚟間去睇一睇，而家執咗之後係個情況係如何啦。咁啊開咗燈先啦。咁我哋做過啲乜嘢咧？咁其實咧就係第一樣嘢啦，就係幫佢完全將呢間屋嘅油要翻新啦。因為咧記住。我哋咧德州呢一邊，如果你買，我諗喺成個美國啦。咁如果你係賣樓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個 first impression 嘅時候話個 first impression 嘛，好緊要。咁所以咧，你將一間屋咧全部嘅油漆重新翻新過嘅話咧，其實俾人個感覺咧就好乾淨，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入嚟去望一望先，等開晒啲燈先嚇。咁我再影 ，OK， 開燈先。好啦，咁咧我就開晒啲燈啦。咁咧就同大家一齊去驗下呢一間屋。咁我而家咧就會 flip 個 camera，咁啊俾大家睇下。咁睇之前咧，咁啊講俾大家聽下呢一間屋咧，我哋其實仲未定嘅價錢嘅。咁大概呢一間屋咧就1900未到2000尺啦。咁所以咧佢係 townhouse 嘅意思咧就係連排。咁連排嘅話通常係通常就係4間屋咁樣連埋一齊，咁即係牆貼牆咁樣咯。咁但係咧，其實佢嗰個嘅隔聲咧都 OK 嘅，咁啊唔係大家諗住話會唔會聽到隔離啲聲，其實通常都唔會嘅，佢隔聲都做得 OK 嘅。咁咧 townhouse 呢一種而家我哋睇到 townhouse 一般嘅 townhouse 時間咧，其實都冇乜後院嘅，但係呢一個嘅 townhouse 亦都係後院。咁價錢未定啦，咁但係如果睇翻而家呢個 com， 即係而家呢度都仲有幾間喺度賣緊嘅。咁所以咧，大概我諗可能有39萬到40萬咁嘅 range 啦，可能38萬幾咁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大家嚟參觀下我哋德州嘅 townhouse 係點樣樣嘅。OK，咁啊入到嚟啦，咁俾大家望下啦。咁咧成間屋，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個嘅Sherwin-Williams 嘅 Alabaster 嘅顏色啦。咁啊嗰個 ceiling 其實亦都係第二種顏色啦。但係大家咧見到就係好光猛咁啦，變得係咪？嗱呢一個咧就係新嘅地氈，咁啊又換咗新嘅地氈。咁本身佢都係木地板嚟㗎啦。咁俾大家入嚟望一望。咁嗱，我哋換咗個 quartz countertop， 你可以見到啊，完全全新嘅 quartz countertop。咁咧，然後之後個 sink 啦，咁我哋換咗一個比較現代啲嘅 sink 啦。咁換晒啲 faucet 啊，新嘅爐灶啊，新嘅 stove 啊，咁新嘅 dishwasher 啊。咁之後你見到呢一個亦都係新嘅 quartz countertop 啦。咁換晒啲 light fixture 啦。咁所以嘅換咗啲 light fixture 之後咧，就感覺就modern 啲啦，新啲啦。但係個 light bulb 有幾個唔係咁 work， 咁所以叫翻個 handyman 要過嚟整啦。咁所以你見到所有嘅 paint， 好似你見到啲 baseboard 啊，所有嘢咧，我哋全身油過晒。同埋你有冇見到呢一個嘅地下？本身咧其實即係有人覺得好同唔好啦。咁但係我哋嘅話就想慳翻啲錢嘅話，本身個 tile 咧就都幾污糟嘅。咁所以我哋就揾咗一隻 paint 咧，就重新同佢油過晒呢一個嘅。呢個嘅地下啦，咁所以你見到係咪即刻instead of 就油呢個 cabinet 咧，我哋就選擇咗油呢一個嘅地下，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嘅配搭就可能比較contemporary 啲啦。咁之後嚟到呢度亦都係啦，呢一個就係佢嘅半個廁所啦。咁之後呢個係佢嘅車房，咁我俾大家睇下先，你車房到時掉啲垃圾啦。呢個就係車房。咁啊，車房其實個地下都要再洗一洗佢。咁咧，我哋咧就上去2樓先。咁啊，上去睇下2樓去做成點樣先。咁啊，2樓其實我哋做過啲乜嘢咧？其實最緊要就係換咗晒呢啲嘅地氈啦。咁換咗呢個地氈。咁咧，你地氈大概呢一個成個 area 嘅話，佢計咧大概1160幾尺度。咁我哋可以開翻個燈先。嗱，你見到呢度上面有另一個廳，即係有個房，之後另一個房，所有個門啊，你見到全部其實係油過晒㗎，所以成間我哋全部翻新過晒啲油漆。
咁之後呢度咧我哋就冇話完全翻新啦。咁但係其實咧就係換咗啲燈，然後之後咧到時要清潔下啦呢啲。好，咁我哋就入翻嚟嗰個主人房睇一睇啦。嗱，主人房你見到啦，佢係比較高樓底少少嘅，咁啊加有個 ceiling fan 喺度啦。咁之後我哋去睇下呢一個嘅 closet 先。咁有個 so called 叫 walk-in closet 喺度。咁所以呢間屋咧就未到2000尺啦，咁1980尺啦，咁啊09年起嘅。咁我哋就睇下呢一個先，換咗盞燈。咁之後咧，上面呢盞燈其實都要換嘅，未換。咁呢一度就係全部都係油過晒啦，全部油過晒啦，係啦。咁但係個級呢度咧，我哋就費事再整啦，因為佢都仲算比較乾淨。咁所以到時會清潔翻，咁所有嘢咧，咁其實就會幾好噶啦。咁俾大家嚟睇埋呢一個嘅後院先。嗱，townhouse 一般咧，其實就好少有後院嘅。咁因為通常咧呢啲就係因為09年嘅時候咧，佢都起碼有個後院啦。咁但係當然啦，佢個後院你就要其實 kinda 同後面嗰個連排都比較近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連排嘅後院啦。咁好快咧就帶大家同我去驗咗呢間屋啦。咁當然啦，仲有啲要執啦，要清潔啦，其實有啲嘢個 handyman 都未做好啦。咁有一兩盞燈都仲未換嘅。咁但係咧就帶大家嚟俾大家去睇下，了解一下原來呢一間屋翻新咗之後，咁大家可能未見過佢之前嗰個樣啦。咁但係你而家見到翻新咗之後嗰個嘅嗰個面目係如何啦？咁即係個感覺都起碼舒服好多先啦。嗱，咁 townhouse 咧，咁講下啲利同埋弊啦 ，pros and cons 啦，係咪？咁 townhouse 咧好就好在佢係連排，咁 HOA 咧 suppose 咧即係個小區管理嘅話咧，咁佢哋就會幫你係負責晒所有出邊嘅嘢，咁所以你嘅驗疏通常咧亦都會平啲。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咧，就因為佢有陣時佢嗰個 HOA fee 咧就比較貴。可能好似呢一個咁咧，都要成400幾蚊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就要睇翻下，你係咪真係需要係要有 HOA 去幫你去管理晒出邊咯。咁有陣時有啲譬如好似你比較後生嘅，可能佢哋唔想話打你出邊，咁中意係入到嚟就係搞自己間屋裏邊嘅。咁你就可以都考慮呢個 townhouse 啦。咁如果你作為投資嘅角度嚟睇咧，其實 townhouse 最大個問題咧，佢就係俾嗰個 HOA 咧食咗你好大嘅一筆錢。咁譬如好似如果你話呢間屋你出租係2400、2500蚊嘅，咁你可能已經400-500蚊咁已經俾 HOA 啦，係咪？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現金去投資嘅話，咁就另一個講法啦。咁但係如果譬如你借錢而去投資嘅時候咧，呢啲咧就需要去考慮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俾大家大致上去 kinda 了解下 townhouse 嘅情況係如何啦。咁嚟緊呢一間屋咧，我哋都會應該下個禮拜到上市噶啦。咁到時再俾大家望下啦。OK， 有啲咩？如果你係喺德州需要買樓賣樓嘅，記住揾我 Gabriel 啦。下次見，拜拜。